真係覺得拖手啊，或者可能係攬攬，對我嚟講係一個最能夠表達到愛意嘅行為。係啦，咁反而你話搞嘢啲，我覺得只不過係滿足緊性需要咯，係咯，咁但係滿足性需要係唔需要靠其他人幫你完成嘅，對我嚟講係啦，即係我會覺得，如果我要你餵我食飯，咁點解我自己唔食咧？自己餵自己食咪仲好，即係知道自己幾時飽嘛。我 agree 嘅，雖然我有性戀者，我 agree 嘅，我 agree 㗎。係啦，係，但係因為有性戀者嚟講，佢呢一個性行為除咗係滿足慾望之外，就係佢係一個愛意嘅交換啊嘛。所以佢哋會覺得自己為自己食飯係滿足唔到心理上面嘅需求嘅。歡迎嚟到人類觀察傾住先，我哋有兩個主持人，我係 Jessie， 我係 Chelsea。 Hello，大家好啊！你哋估下我哋喺邊？我哋今日嚟到呢個台灣嘅錄音室喎。我想講 Jessie 勁緊張咯。出面嗰個人特登為咗我哋兩個而翻工，好慘。係啊，佢係特登教我哋咧點樣用啲設備，因為我哋第一次去到咁 pro 嘅地方去錄音，真係好 pro 啊！你想知幾 pro 啊？可以睇下我哋 IG。係啊，真係 pro 到不得了。我哋今日想講咩題目啊？首先今日係咩日子？今日係咩日子？而家係6月，呢個月係 Pride Month 啦，咁就係同志嘅，又唔一定係自己同志嘅驕傲月啊。係咁就係 for LGBTQ 嘅一個好值得去紀念嘅一個月份啦。咁然後我哋今日係會開一個同 LGBTQ 有關嘅 topic 嘅。係啦。我想問下，點解你會想講呢個題目嘅咧？會唔會都同自己有關啊？我覺得都係嘅，主要其實係覺得我想揾一啲我哋有共通點、有共鳴嘅話題啦。咁而我本身係冇出過櫃，冇公開地出過櫃，係冇公開地出過櫃。講明先。因為我成日都覺得，好似又冇必要好公開咁樣講，咁樣。就冇講出嚟啦，咁啊借呢個 Pride Month 嘅契機，咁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啦。可能作為我呢個性向嘅角度係會點樣去看待呢個世界噶啦，咁樣啦，係。咁你就俾個時間你出咗櫃先啦。更加緊張咗一下。咁好啦，大家都知道社會大眾好 default 嘅嗰種 setting 係異性戀啊嘛。咁咧我就係泛性戀嘅。咁可能大家會對呢個 term 有啲陌生啦，唔知道咩係泛性戀啦。咁泛性戀就係講緊咧，唔會去考慮性別，然後去中意一個人，即係好直接咁，純粹係因為可能一個人嘅靈魂啦，或者係一個人嘅思想啦，而去中意佢。咁泛性戀咧，點解會同雙性戀有啲啲唔同咧？因為咧，泛性戀係會包括會中意非二元性別嘅可能性嘅。即係例如係話可能佢係 trans 啦，或者佢唔係好 fit in 喺個性別框架，例如話係可能佢比較中性啦，或者係可能例如比較陰柔嘅男性啦，或者係比較中性嘅女性啦，我都會有可能中意咁樣咯。係啦，我未有一個情況係發生過係中意 trans 嘅，不過我保留住呢個可能性嘅。係啦，好多人都話覺得 bisexual 同埋 pansexual 係即係或者雙性戀同埋泛性戀係差唔多嘅一樣嘢啦。咁除咗頭先你所講嘅話會中意 trans 或者非二元性別之外咧，有冇其他分別可以分得到呢兩樣嘢？有樣嘢係好大分別就係咧，pan係冇乜嗰種性別嘅 conscious 喺度噶，即係佢哋唔會太喺愛一個人嘅時候將性別呢一個 variable 當係一回事。有啲人咧甚至乎會形容 pansexual 係性別盲嘅，即係佢哋係會有意識地唔將性別當係一回事咁樣去做考慮嘅因素啦。咁但係雙性戀唔同嘅係咧，佢只係會中意男性同女性啦，咁佢依然喺中意嗰個人嘅時候，佢都會有一種中意嗰個人嘅性別意識喺度嘅，即係我會覺得係
我中意呢個男仔或者我中意呢個女仔，我可以同時中意佢哋。咁但係佢係會有呢個 mindset 喺度嘅。但係咧，泛性戀係會好泛指地覺得所有人都係一樣嘅。咁我唔覺得我自己有性別盲嘅情況嘅，即係我唔會係 feel 唔到佢性別嘅。我知佢生理性別係咩嘅，咁但係咧，我係會覺得每個人都係差唔多咯。每個人喺我眼中都係一樣咯，即係純粹係嗰種生理嘅性徵唔一樣啦，性別器官唔一樣啦，就係咁簡單啦。係或者係生理現象咯，即係例如係話男仔會夢遺啊，跟住女仔會嚟 M 啊咁樣。係啊，除咗呢啲狀況之外，其實我唔覺得性別呢樣嘢對我嚟講係有咁大嘅影響嘅。我自己都可以講下啦。點解我會想講呢個 topic 咧？咁一來咧就係我一直都係喺呢一個圈子入邊嘅，即係都係 LGBTQ 呢個圈子啦。咁我以前細個10幾歲嘅時候咧，咁就知道自己係 lesbian 啦，咁我係中意女仔嘅。但係後來咧，即係可能係近呢幾年啦，開始挖掘得自己深咗啲咧，咁就發現自己除咗中意女仔之外咧，就係原來我嘅底層就係一個無性戀者嚟嘅。咁其實無性戀者係啲咩咧？其實好多人會覺得無性戀係咪代表係佢性冷感啊，或者佢係有禁慾嘅狀態咧？咁其實係唔一樣嘅。首先，無性戀者其實佢係分好多種啦。咁我哋講嘅無性戀咧，其實好多時會分咗做有浪漫嘅傾向嘅無性戀，同埋無浪漫傾向嘅無性戀啦。仲有灰浪漫噶嘛？你係，但係嗰個就再複雜少少。咁可以講有同無先。咁有浪漫傾向咧，就代表可能係代表可能我中意女仔嘅，咁我希望佢產生啲浪漫嘅情愫嘅。咁我呢個就係叫做同性浪漫無性戀啦。咁個標籤會比較長少少。咁如果我係中意異性嘅，咁就變咗異性浪漫無性戀啦。咁所以我喺無性戀嘅世界入邊咧，其實我哋係會將中意一個人或者係想同佢產生浪漫情愫嘅呢一個嘅傾向變成一個浪漫傾向，就唔係一個性傾向。至於咧無性戀咧本身咧都其實就分咗好多種嘅，即係例如可能一個人可以係半無性戀啦，或者灰色無性戀啦，咁呢啲就比較灰色地帶少少。咁無性戀咧，其實就係講緊咧，我哋可唔可以感受到對方產生嘅性吸引力咯？咁呢一個光譜可以係好少機會會發生，或者可能係完全唔會發生嘅。係啦。咁所以點解有啲人會話自己係灰色無性戀或者半無性戀咧？就因為可能佢對住一個佢真係好愛、好愛、好中意、好中意嗰個人，或者可能萬中無一嘅，先至 feel 到嗰種性吸引力。哇！咁但係有啲人咧就算好中意佢都好咧，都唔會產生任何嘅性吸引力嘅。係，原來係光譜嚟嘅喎，原來係有唔同嘅可能性。因為我本身咧，我接觸 Chelsea 啦，咁佢同我講佢係無性戀嗰陣咧，說實話咧，我一開頭都唔係好明係發生咩事嘅，即係我都唔係好知道呢個 term 係乜嘢嚟嘅，即係嗰種程度係，就算我去維基睇啦，我都睇唔明係咩事。即係但係我又唔知道，我問又會唔會冒犯啊？咁我就諗咗好耐啦。後尾咧接觸耐咗啦，就會明原來係咁嘅回事咁樣，即係原來係分開嘅咁樣啦。咁我覺得無性戀有樣嘢係經常被誤會，就係咧啲人就話你同嗰個人冇性吸引力啦，純粹係你未揾到一個你最愛嘅啫。咁樣其實我覺得同你啱啱先講嗰樣嘢都可能有少少關係，就係因為無性戀嘅嗰個光譜就係可以散落得好開，係啦，所以就會變咗係，我覺得唔應該個社會係將一個人愛唔愛一個人就去用性吸引力嚟形容咯。即係唔知你有冇聽過個 term 叫生理性喜歡啦？最近 Threads 成日都講啦。我真係好憎呢個 term 咯。我次次睇親都心諗，即係無性戀唔係人。你之前仲有講過有個 post 係話咩？都係 fresh 嘅，佢就話咩友情同愛情咧，純粹係爭在會唔會有性吸引力、肢體接觸。唔係，佢係成講話愛情同友情係淨係差性吸引力呢個因素。吓，真係㗎？係啦，佢係真係篇文係咁樣寫嘅，第一句就咁樣寫㗎啦。係。咁跟住我係直情喺，即係我有少少嬲啦，有啲無奈啦。跟住我留咗言話，你忽略咗無性戀者嘅存在。因為無性戀者就算係可能一個叫做唔係半無性戀嘅狀態啦，真係無性戀啦。咁
就算佢幾愛一個人都好啦，甚至係對佢產生依戀嘅情緒都好啦，佢唔會覺得嗰個人係性吸引力嘅。即係對於無性戀者嚟講咧，佢自己係會產生性慾嘅，佢會有一個性嘅渴望，但係個性嘅渴望咧，純粹係同我肚餓要食嘢係差唔多。即係好似我肚餓要食嘢，咁我咪自己逼自己食咯。咁呢個叫做即係自己安撫自己嘅行為啦。即係好基本嘅嗰種生理需要嘅感覺。係啦，係啦，係啦。但係對於可能一般人嚟講，就會覺得啊，我同我愛嘅人去發生性行為啊，或者係親密嘅行為嘅時候咧，其實佢會產生心理滿足感噶嘛。咁但係對於無性戀者嚟講咧，佢係唔會從中產生一個心理滿足感嘅。佢淨係會覺得呢個係一個滿足生理需要嘅一個行為咯。哦，係啦，咁所以就我哋唔會話見到嗰個人我就好想撲到佢，或者好想錫佢，唔會有呢個情況。就算對中意嘅人都好。咁會唔會同人下意識會好保有距離嗰種？又唔會嘅，因為我唔抗拒有一啲接觸，或者可能肢體接觸嗰啲，我唔抗拒嘅。但係咧，去到可能有體液交換。即係可能係錫啊，或者可能發生性行為咧，咁我就有少少保留咯。即係我就，即係可能我過往都拍過好多次拖啦，10幾次。咁其實咧，我自己就係去到性呢個位置咧，我就開始同對方係協調唔到嘅。因為可能對方係有性戀者啦，咁佢其實需要呢一樣嘢去叫做滿足佢情感上嘅心理滿足啦。咁但係對於我嚟講咧，就會覺得。即係搞嘢係一樣好麻煩嘅事啦，係啊，即係好麻煩啦，只能夠用好麻煩嚟形容啦。所以我就係唔理解點解大家需要同另一個人去發生性行為嘅。有啲人咧，應該係話大部分嘅有性戀者咧，都認為咧喺愛情入面啦。適當地加入一啲性接觸啦，係一個生活嘅調劑嚟嘅。咁你認唔認同呢個說法咧？咁我理解佢哋嘅，但係我自己感受唔到。係啦，即係我明佢哋有呢一個情感上嘅需要嘅，因為佢哋對佢哋嚟講，性唔係淨係食飯咁簡單嘛。佢可能就係講緊我哋係互換緊一啲叫做愛意上嘅行為啦，呢個叫做。但係對於我嚟講，我就係覺得呢個係滿足慾望嘅行為咯。咁所以咧，拖手啊或者攬攬啊呢啲行為係親密過性接觸嘅。哇！你個 stage 都係好原始咁樣，同平時嘅人差唔多。而家啲人好興話將啲 stage 倒轉嚟講噶嘛？咩 stage 5係唔係？等陣先 stage 1係搞嘢，係跟住唔知去到 stage 5就係終於知道對方叫咩名。我都身邊的確係有啲人係有呢個狀況嘅。哇！但係我自己就唔會咯，即係我係真係覺得。拖手啊，或者可能係攬攬，對我嚟講係一個最能夠表達到愛意嘅行為。係啦。咁反而你話搞嘢呢啲，我覺得只不過係滿足緊性需要咯，係咯。咁但係滿足性需要係唔需要靠其他人幫你完成嘅。對我嚟講，係啦，即係我會覺得，如果我要你餵我食飯，咁點解我自己唔食咧？自己餵自己食咪仲好，即係知道自己幾時飽嘛。我 agree 嘅，雖然我有性戀者，我 agree 嘅，我 agree 噶，係係。但係因為有性戀者嚟講，佢呢一個性行為除咗係滿足慾望之外，就係佢係一個愛意嘅交換啊嘛。所以佢哋會覺得自己餵自己食飯係滿足唔到心理上面嘅需求嘅。同意，係啊，同意。我明你想講咩。咁你覺得同性冷感有咩分別啊？我會覺得性冷感嘅人咧，其實佢係本身好唔能夠適應自己冷感呢個情況。我 feel 到佢哋係困擾㗎。係啦，佢哋會覺得呢件事係困擾嘅。咁當然我都有困擾過啦，但係個困擾唔係源自我本身，就係源自於你同嘅人，你一齊嘅人。都係有性戀者，係啦，即係我係佢哋可能係本身都想有呢一個行為嘅，但係性冷感嘅人咧，佢係做唔到嘛，或者可能佢到嗰一刻突然間冷卻咗嘛。咁但係無性戀者就係我從來到尾都感受唔到你嘅性吸引力，點解我要同你做嘢？從來沒有，從來都沒有，真係從來都冇嘅時候，咁我又點會覺得困擾咧？個困擾嘅來源就係對方嘅期望咯。係啊，即係對方可能會覺得呢段關係應該係要有呢啲親密嘅元素嘅。咁我不其然就會想去 tune 自己嘅行為，即係例如可能我會想去陪
配合佢哋啊，又或者可能我會壓縮咗自己嗰個感受咯。你會唔會覺得有時候好似被情緒勒索咗嘅感覺？咁我又唔會形容佢做情緒勒索嘅，但係佢哋嘅世界會覺得呢件事係理所當然。係啊係啊，即係佢會覺得既然兩個人一齊就應該要有呢啲事噶啦，咁點解你會唔想呢？咁你係咪唔中意我啊？即係我都聽過好多次呢啲句子，即係成日俾人質疑啦，你係咪唔愛我啦？你係咪唔中意我啦？我心諗唔係啊，同埋大家太將生理性喜歡當係一回事啊。係啦，冇錯，我只有心理性喜歡，係心理性喜歡，唔係生理性喜歡。係啊，即係我係唔會因為我中意你，所以我會同你搞嘢噶嘛。雖然一般有性戀者係會啦，但係我自己就唔會嘅。但係我想講咧，都係好睇 timing 噶啦。即係我作為一個有性戀者都好啦，我就算係有需要啦，但係我都唔係247都有需要咯。即係好多時，好多人都會太過重視呢個生理性喜歡啦，然後就會忽略咗問人 consent 嘅呢個重要性。係啊，其實係好重要啊！即係你唔係每個人247都想搞嘢噶嘛？係即係。247都搞嘢都真係幾耗用體力喎，行走嘅春藥，黐線，好恐怖，不停咁樣做，即係其實我覺得係唔應該因為身份係可能大家係伴侶啦，或者係因為嗰種你有呢個責任，所謂義務。然後就去無視或者係忽視自己嘅意願去做呢樣嘢咯，我覺得呢樣嘢係好緊要噶咯 consent。係啊，我自己覺得咧，我喺呢段即係喺以前嘅戀愛關係入邊咧，係經常性咧會一開頭啦，可能因為有新鮮感啦，其實我係會想配合對方多啲嘅，或者可能我驚佢會離開我啦。咁但係咧去到後期咧，開始冇辦法去戴呢個面具太耐噶嘛，咁你都會覺得唔舒服噶嘛，咁就開始會拒絕啦。你估下我後期可能個頻率去到幾多？1個月1次咯，月經咁咯。係應該類似係月經，但係仲即係叫耐過月經，即係可能係個半月啊，或者2個月先一次，或者3個月先一次，變咗季經吓？唔係季波。貴波貴搞係啦，冇錯，貴做係啦，因為我就覺得其實可能1季1次對我嚟講係我可以適應得到嘅一樣嘢啦，同埋我覺得咧，因為無性戀者係唔會喺性行為入邊感受到心理滿足感噶嘛，咁如果對方可以同我去即係好隆重其事地去重視每一次嘅性行為啦，例如可能我哋 book 一間好嘅酒店，佈置得靚靚有儀式感嘅，播下音樂嘅，咁我覺得就會好好多咯。係啊，即係我可以交換到個價值翻嚟啊，心理滿足個價值。咁但係佢哋就唔使嘅，所以佢哋可能會覺得呢件事好平常啫嘛，做乜要做咁多嘢？咁但係就滿足唔到我咯。即係其實好似啲人講話食快餐同自助餐嘅分別啫嘛。即係咩啊？即係你快餐你都可以好囫圇吞棗咁樣食，你都可以填飽你個肚。但係你自助餐或者係你即係點講咧？我覺得可以用燭光晚餐嚟形容。哦，燭光晚餐係 OK，即係比較有食氣氛嘅 fine dining 嗰啲咯，即係唔同咯。係啊，即係我覺得你有啲嘢已經唔再係停留喺生理性嘅滿足噶啦。即係講真，你要做你點樣都可以做噶啦，你有2個人喺度，你點樣都可以做噶啦。但係問題就係你要知道對方想要啲咩，然後再去 tune 咯，而唔係好似話咩你唔做就係唔中意我啦，你係咪唔中意我啦？呢樣嘢我會覺得聽起上嚟會有啲唔舒服咯。即係 even 我係有性戀者，我係會有性需要都好啦，即係我係會感受到性吸引力都好啦，我都係會覺得唔舒服咯。我想問下咧，對於你嚟講啦，即係你係 pansexual 嘛？咁如果你唔係受一個性別吸引嘅話，其實有啲咩因素你覺得係好重要，會吸引到你嘅？我覺得係人嘅個本身嘅靈魂啦，係因為其實所有嘅同體對我嚟講都係冇乜分別，係即係一樣啦，近乎。咁對我嚟講，可以最大程度去體現到一個人嘅特別，就係靈魂同埋佢哋嘅思想。因為你外貌幾時都可以
執下噶嘛，即係可能都會隨住年紀有改變啦。係啊，係啦，所以咧，我覺得泛性戀係即係有一句嘢好重，就係愛唔關性別事，即係可以唔使被性別去定義，或者係因為性別然後去改變咯。即係我覺得我愛一個人嘅心態係好純粹嘅，係啦。但係因為我係泛性戀啦，咁其實我有一 part 都係異性戀嚟噶嘛，咁我就自然會覺得我好似冇乜必要去公開咁樣去出櫃，係啊，咁但係咧，我面臨過唔同嘅難題嘅，即係好似望落去冇乜問題啊，有時候可能都會同下男仔一齊啦，但係其實都係有困擾嘅，就係咧，我俾人哋話過我係人都可以上，係人都會中意，即係呢樣嘢係好唔舒服嘅。即係雖然我唔睇性別啫，你哋個個都睇性別，我唔睇性別啫，但係我有選擇噶嘛。咁你正常你答題你都有得 A、B、C、D 揀一個啦。咁純粹我揀嘅 option 同你哋揀嘅 option 唔同啫嘛，其中一個唔同啫嘛。咁你哋個個都話咩？我唔係外貌協會嚟㗎，我係睇個心㗎咋？你哋係咪真係咁純粹睇個心啊？即係我自己覺得有啲嘢係俾人誤會咗咯，係啦。即係如果你真係講話純粹係你唔睇個外貌，你唔睇個性別咁樣，點解你哋會可以咁樣 judge 一個人咧？係啦，即係點解你可以咁樣 judge 我咧？係啦，我覺得難聽過粗口嘅呢啲。係啊，我係覺得難聽過粗口啊。另外就係我有曾經俾人哋講過話，點解你中意嗰啲人都係咁非主流或者係咁奇怪嘅？非主流有咩問題？我想問下。一嚟啦，我唔覺得非主流奇怪嘅，我都唔定義自己係主流嘅人嚟嘅。咁點解我會咁樣講咧？因為我中意嘅人咧，都係嗰種唔係好 fit 個性別標籤嘅人嚟嘅。即係例如係話，我會中意陰柔嘅男性，我會中意啲可能偏中性或者係女性化嘅女仔。咁咧呢啲都係如果我係中意啲好女性化嘅女仔咧，可能因為佢哋嘅美感啦，或者係佢哋嘅內在都好吸引啦。咁但係咧，我就經常性都俾人話，點解你中意啲人咧？即係又唔係大隻佬啦，唔係肌肉型男啦，又係有時候我甚至有中意過一位中性嘅女性啦，中性外貌嘅女性，佢係短頭髮嘅，即係男仔頭嗰種短頭髮啦。就我媽咪有講過句好難聽嘅嘢咯，佢就話點解我會中意咗個男人婆咯？當時作為佢另一半嘅我，咁梗係會唔開心啦。咁但係都知道有好多嘢係好難去改變人哋點樣睇嘅，但係我就會純粹講係話，我睇一個人真係唔係睇佢嘅外在而去中意咯，係啦。咁但係呢樣嘢咧，就好多人講就係咁講，唔一定係會實行到，係啦。所以就呢樣嘢，我會覺得係困擾咯。你覺得有咩困擾啊？你作為無性戀者，好多喎，即係好多喎。即係第一樣就係，其實喺呢個圈子啦，喺 Les 呢個圈子，其實好少人知道咩叫無性戀。即係我曾經係一個 Les 嘅交友 app 啦，咁我就出過一篇文，我話大家有冇人係都係同我一樣無性戀者啊？跟住我就講話有啲咩浪漫傾向嗰啲，跟住佢即係下面答埋啲嘢係九唔搭八，完全唔知我講緊乜嘢嘅咯。跟住我係灰心到 delete 咗個 app。跟住然後咧，第二就係通常咧，我中意嘅人咧，對方都係唔中意我嘅。點解嘅？因為咧，我中意對方咧，係因為我講埋我嘅嗰個標籤先啦。其實我係無浪漫傾向嘅無性戀嚟嘅。咁有啲人就會話無浪漫傾向咪即係你唔會中意人，唔會同人拍拖。咁好明顯唔係啦，我係會中意人嘅。但係嗰種中意咧，就唔係產生浪漫嗰種情愫嘅感覺啦，即係可能有粉紅泡泡啊。對方好多濾鏡啊，又或者可能係嗰個浪漫感覺啦，我唔知點形容，但係我就唔係呢種嘅感覺啦。即係可能我中意一個人，可能係純粹係我覺得同佢傾偈或者同佢交流係可以刺激到我好多嘢嘅，或者可能令到我覺得我好想同佢分享所有嘢，然後我都會對佢產生一個依附嘅情愫啦。嗰個依附就係好似我會掛住佢啊，或者我會好想同佢講嘢啊咁樣嘅依附啦。咁但係佢唔係一個浪漫嘅吸引咯。講翻轉頭，點解我中意嘅人都唔中意我咧？就因為通常咧，我中意嗰啲人咧，其實可能我同佢嘅接觸咧係冇乜點樣去交流過關於愛嘅嘢嘅，即係可能係例如我
中學嘅時候我中意過一個師姐啦，咁佢就大我1年嘅，咁佢就嗰陣咧，我同佢仲係雖然同校啦，但喺網上面識嘅，咁咧我見佢嘅次數應該係唔多過5次啦，我諗，因為我好少揾佢，跟住咧我就日日成年日日都同佢喺度網上面傾偈，跟住係日日放學都傾偈啦，咁但係傾埋啲嘢咧係唔關愛情事啊，哇！即係可能係講下啲關於自己可能點樣睇某件事啊，甚至佢會同我講話佢中意嗰個人係點樣啦。咁但係我都係中意咗佢咯，即係就係因為佢同我有一個精神上交流嘅連接咧，所以我就會不自主地中意咗佢咯。哦，咁但係啦，你諗下，大部分人都係有浪漫傾向噶嘛，就算佢無性戀都好啦，可能佢都有浪漫傾向。咁佢唔會因為呢樣嘢就走去中意一個人噶嘛，即係個感覺就好似你見到個講者喺台上面演講，然後你同佢交流幾句，然後你中意咗佢咁樣。但係呢樣嘢好容易會導致你個情感會單向。咁另一個反面去睇就係，通常中意我嘅人，我都係唔中意佢，因為佢中意我係因為可能佢見得到我身上散發嘅性吸引力或者其他嘢啦，浪漫嘅吸引力啦。咁但係我係唔受呢樣嘢影響。我可唔可以講你中意嘅係嗰個人嘅腦啊？可以咁講咯。我覺得我係好純正嘅智性傾向咯，係咯。咁剩翻即係可能9成係智性傾向，1成係美感嘅傾向啦。即係可能都會中意女仔係即係佢個樣我係滿意嘅，我係中意嘅，咁我就容易中意佢咁樣。但係我係可以唔記得中意嘅人個樣嘅。哇！難怪得1成啦，係啊，真係好 minor 嘅影響，即係佢只要接受到就得噶啦，咁樣咯。但係就嗰個佢個腦係點樣，係對我嚟講好重要。但係個問題就係永遠都係 one sided 咯，我啲感情。哇！唯一有一次係我有個 ex 係同我係雙向吸引，但係個雙向吸引咧係因為佢咁啱中意我某樣嘢，然後我中意佢個腦，咁就一齊咗。咁但係去到後期都係有性生活唔協調呢樣嘢發生咗，所以我都幾絕望嘅喺愛情呢條路上面。咁咪會逼自己就咯？就佢係啊，都會嘅，但係後期佢知我根本唔想，咁就冇逼我。咁當然後尾有其他因素就導致分開咗啦，咁樣啊。講起我都又突然之間諗起一個困擾，就係咧，我如果同一個人準備一齊咧，咁我就會同佢講話，其實我係泛性戀啦。咁始終我覺得我要話咗俾佢知先嘅，即係我就會同佢講話，我曾經有同過男仔同埋女仔一齊啦，咁睇下你會唔會介意啦。曾經咧有一個 ex 咧係同我講話咧，覺得我好似好熟悉男性嘅生理構造，跟住就話反感嘅，即係有表示過係反感嘅。咁我諗呢個感覺係可能一啲雙性戀者都會 relate 到啦。其實你冇辦法㗎，你就係受呢個人吸引，而唔係關佢嘅性別事。但係嗰個人就可能，例如話 let's say 可能佢係 les 嘅，或者佢係 bi 嘅，但係佢係未發現到自己係好中意男性嘅性徵咁樣嘅情況咧，跟住咧佢可能就會對於自己嘅另一半啦，有接觸過唔同性別嘅人，然後拍過拖呢樣嘢咧係會反感嘅，即係佢哋係嗰種生理性嘅反感，你係會感受到，同埋係會覺得好難過，即係因為歷史嘅嘢已經發生咗，你改變唔到。而你同佢講咗你有呢個傾向，咁但係佢都好似有一種接受唔到嘅感覺，咁就會覺得好似唔識講啊，即係好噏住嘅感覺咯。另外就係因為我係泛性戀啊嘛，咁咧有好多人咧都會 default 咗我係異性戀，純粹可能有啲特別咁樣嘅異性戀啦。咁咧我就會我多數咧出街咧，我有時候會忍唔住咧會望一啲我認為好靚嘅人嘅。咁就多數都係生理女性啦，我就成日都會 J 女仔啦，跟住我有一個 ex 係同我講話，哇，咁我要小心晒全世界嘅所有人。我話係嘅，其實因為我真係唔知道我幾時會覺得哇呢個人真係好吸引啊咁。係啊，即係我都覺得呢件事係幾搞笑嘅，但係咧我真心有少少勸世嘅角度係同大家講，同一個人
一齊之前真係要諗清楚自己到底可唔可以接受到對方嘅一啲附帶嘅嘢。都係想講一句，我覺得愛你嘅人係會接納你嘅全部咯。如果因為你唔接納我，我就唔表現出嚟，咁其實我對你都係一個缺失咯。即係其實我係冇辦法做好全部嘅自己。所以我而家都決定咗一樣嘢啦，即係我又即係講開少少話題啊，就係我前嗰排咧成日喺度諗緊會唔會好多人接納唔到真實嘅我咧，跟住我就有意無意咧都會有少少修飾啊，或者可能唔咁外放自己啊。咁去到後期我就發現咁樣嘅自己好辛苦。如果我淨係顧住對方中唔中意咁樣嘅我，或者接唔接納咁樣嘅我而去表現出嚟，咁其實我都係冚住咗自己嘅光芒咯。所以就同我個 friend 講，佢覺得我 cam 咁就 cam 啦，我要 cam 到底。唔係啊，真我都係呢個精神喎，即係我覺得你接受我嘅話，你中意我嘅話咧，就會自然會想去了解多啲我係到底因為啲乜嘢構成咗我呢個人係點樣，我係點樣思考嘅，你係會自然換位思考去諗下我係點樣諗嘢嘅，你會想去了解更加多，同埋你會可能會唔知幾時無啦啦叮一聲就會接受咗，係啦，或者你根本覺得其實唔緊要啊，佢係佢啊，咁我中意佢，呢啲係純粹係一啲佢附帶嘅嘢啫嘛。係啊，即係我覺得我都好中意佢啊，咁樣咯。呢個係我一個人要有嘅精神咯，所以我而家就開始訓練翻自己要去唔好理出邊嘅聲音咁多，即係寧願真係去外放自己嘅光芒，吸引真正欣賞你嘅人接近。我喺做資料搜集嘅時候啦，即係我喺度揾無性戀係一個點樣嘅人嘅時候咧，我發現到一樣嘢嘅共通點係咧，我發現我哋兩邊都係會有意地特別重視靈魂咯。即係或者係嗰種思想上面嘅 linkage，因為我覺得你嘅話係唔會將性吸引力係納入同愛情有關啦。其實唔係我唔想納入。係我無能啊，無能為力，真係感受唔到嘛。咁我就係唔會將性別好當係一回事啦。咁我覺得咧，我哋兩個都有個共通點，就係我哋會好 care 嗰個人個腦啊，係個腦同個心咯，應該咁講。都係嘅，都係嘅。即係我覺得係呢兩樣嘢都真係好重要咯，對我哋嚟講。所以有時候咧，我哋會喺度傾，點解好似揾唔到一啲同我哋會夾嘅人咧？其實都唔係冇嘅，但係就真係好少咯。即係我自己就比較挑剔嘅。其實我除咗嗰個人同我個腦要接近之外咧，就個心都要接近。即係可能佢同我嘅價值觀係差唔多嘅。即係價值觀呢樣嘢，我係納入喺心嘅範疇啦。或者可能我哋愛人嘅叫 love language 係差唔多嘅。即係嗰個5種 love language 啊，即係可能我自己係想要一個精心嘅陪伴嘅，咁可能禮物啊或者其他 physical touch 嗰啲，我係好唔重視，係啦，咁嗰啲我好唔重視，咁我希望對方會同我喺呢一個位係同頻得到咯。我想講咧，我好似排第2就係 physical touch 咯。咁正常就有性戀者啊嘛。不過我都覺得你一個有 quality 嘅陪伴係好重要嘅，即係有啲人咧係會覺得話同嗰個人一齊嘅話，咁佢就咁坐喺隔離唔講嘢咁樣，大家打機，大家各自碌手機咁樣啦。咁但係咧，我唔認同每一次都應該要咁樣。我覺得可以係咁樣嘅陪伴，但係你一定要係某一個時間要同我去 deep talk 咯。因為我覺得 deep talk 先係真正去增進感情嘅一樣嘢。同意啊，同意。即係有時候咧，我好難喺我個角度去同人哋講話我覺得呢個人都好有吸引力啊咁樣。有啲人係會唔理解，即係例如係話我媽咪會話我曾經有一個我中意嘅人，佢話佢係男人婆，點解會中意佢？即係雖然啦，佢表面上係鬧緊嗰個人啦，咁但係其實咧，我當時作為愛嗰個人嘅人咧，我就會覺得好似係你鬧緊我，質疑埋我，係啦，我就成日都話你做乜鬧埋我啊？咁佢係佢，咁我中意佢咪得咯？關佢男人婆咩事啫？同埋你唔會無啦啦咁樣話人咁樣噶嘛？咁如果係我中意嘅人，咁你係咪應該要尊重我咧？咁樣係啊，即係有啲位係你會莫名其妙地燥底嘅。即係正如你啱啱先講個 post 話咩？
友情同愛情係差性吸引力啊嘛。係。但係我唔認同，我就算 even 我係泛性戀啦，我都唔認同咧，係我可以隨便就搭個 friend，跟住同佢攬攬錫錫，跟住搞嘢唔得，我接受唔到啊！即係我都有道德界線嘅，OK，everyone，你唔好講到我好似係人都會投懷送抱咁樣啦，好過分咯。係啊，即係無論係咩性傾向都好，佢一定係有一定嘅自己嘅標準噶嘛，唔係話你只要係嗰個性別就 OK，咁其實係唔 make sense 咯成件事。其實我會講好多有性戀者都會好下意識咁樣將佢自己 default mode 係一回事，跟住就會咧好似有一種勸世嘅 mode 咁樣咧喺度講一啲佢哋嘅角度先至會 relate 到嘅嘢。好多嘢都係異性戀本位嘅理論嚟嘅，我覺得。係啊，即係例如，我唔知咁樣會唔會引戰咧？好著名嘅呢個心理學家Sigmund Freud。你已知我想講咩啦？請繼續講，請繼續引戰。你好興奮，即係佢咧曾經有講過一個好白痴嘅東西，就係呢個 penis envy。係，請用中文講一次啊！即係呢個咩陽具羨慕，陰線好似係，我唔記得咗啊。總之佢就係話所有嘅人都會羨慕自己嘅老豆條 JJ 咁樣，即係唔係佢應該係咁講？佢話係所有人都會覺得自己係想有一個 JJ。有一條 J 啦，係啦，又或者甚至佢係講到女仔發現男仔有 J 嘅時候咧，佢係會覺得係咪會覺得憤怒啊？定係覺得自己被閹割啊咁樣啦？我就覺得好無奈咯，聽到咁佢呢個唔可以話係異性戀本位嘅理論啦。救命啊！即係我每次聽到我都會覺得好想笑咯，即係無啦啦乜都冇做過就被閹割。係啊，即係我哋唔會話見到人哋有條 J 我就覺得我自己被閹割，我唔會有呢個想法咯。佢完全係一個生理男性嘅角度去諗呢件事咯，甚至我覺得佢係忽略咗社會脈絡，所以先會做出呢個結論。因為當時嘅社會脈絡就係當時嘅女性咧，只能夠喺屋企入邊做家庭主婦，咁然後社會嘅權力同地位咧都係由男性嗰邊去掌管啦。咁所以當一個女仔出世嘅時候，佢發現佢自己同母親一樣嘅時候咧，咁佢好明顯就會覺得點解我唔係男仔咯？其實呢個係一個社會心理脈絡，但係弗洛伊德就將佢歸類成係因為中意條 J 咯，就其實唔係嗰回事啊。即係咧，大家明唔明白咧？我一個讀晒 core 嘅人咧，即係每一年都會 remind 翻我 Sigmund Freud 呢個人咧，跟住我就會每次都諗起佢嗰個 penis envy 嘅 concept 咧，跟住我就會每次都好想笑，我心諗點解？同埋我唔明點解呢一個理論到而家都仲係好似好多人會當佢一個經典，但係其實我每次聽到都會呆咗咁樣咯，都幾經典啊，幾經典地好笑嘛〜第一次睇，即係以前細個咧上網會睇佢心理學嘅理論，跟住我第一次睇嘅時候心諗下咩料啊？嗱，我承認咧，其實我以前細個都會諗咧想變性嘅，但係變性嘅原因咧唔係因為我想要有條 J， 而係因為我覺得男性咧係唔受好多嘅性別嘅框架約束。咁當然佢哋有佢哋自己約束嘅嗰啲嘢啦，例如可能佢哋要勇敢啊，要去承擔好多責任啊咁樣啦，咁其實女性都係承擔嘅，都係可能係經濟上面嘅責任啦。咁但係我自己細個都有俾我爸媽問過你係咪想變性啊？咁樣我話其實唔係，因為咧以前咧我好細個小學嗰陣啊，咁其實咧我都會幾粗魯嘅，我都幾叫做唔係好女仔嘅嗰種嘅態度啦，我阿媽就會成日同我講話，女仔之家就唔好咁粗魯啦，行得斯文啲啊，坐得斯文啲啊。咁我聽得多咧，我就唔想理佢哋，但係好大聲咁講話，你唔好再講女仔之家4個字，我唔想聽到。係啊，呢4個字我都覺得好難聽，啱啱先聽到咯。係啊，即係我會覺得點解我身為一個女性，我就要受到呢啲約束咧？咁所以我就開始唔着裙啦，着褲啦，跟住又令到自己成個嗰個氣質可能偏向陽光少少啦。咁但係咧，去到後期佢哋唔再講咧，咁我就好自然去翻自己想要嘅打扮咯。咁雖然我而家都唔係斯文嘅，我都係粗魯嘅。咁
咁但係我會覺得我自己有想成為嘅人，或者我想成為嘅形象咯。係咯，唔應該因為性別呢樣嘢而框架咗或者定義咗你應該要做啲乜嘢行為咯。我覺得係啊，即係好似你頭先所講啦，泛性戀同無性戀其中一個共通點就係我哋都唔係好重視性別呢樣嘢，或者可能喺性別氣質上面會覺得同生理性別唔可以掛鈎啦。係咯，咁我就覺得呢樣嘢都應該係。即係我可以粗暴啲咁講，我覺得呢個係每個人嘅 common sense 咯。有性戀者聽住啊，你哋嘅 common sense 其實一啲都唔 common 咯。OK， 係啊，即係我會覺得人嘅生理性別同個性別氣質係可以唔掛鈎噶。係啊，我有聽過一個人講話，其實咧我哋所謂嘅性別氣質都係被教導出嚟嘅。哇，中喎！即係好似可能我哋會默認咗女仔係唔叻計數嘅。咁當然我係真係唔叻計數啦，但係我覺得係唔關性別事，係因為我本身個人唔中意數學啦。加一係啦，數理科可能好多佢話可能會睇低女仔一線啦，又或者可能佢哋會覺得女仔係天生又冇愛噶啦。其實呢啲叫做潛移默化嘅灌輸咧，都好影響到我哋成長之後會有啲咩性別氣質咯。所以我會覺得如果一個人可以脫離到呢啲咁樣嘅灌輸，然後成為一個佢想成為嘅人嘅話，我都會覺得佢係一個好勇敢嘅人。啊！你咁樣講，我突然之間諗起咧，我中意一個人嘅特質係希望佢係唔好太將性別氣質當係一回事嘅，即係佢哋希望佢哋唔好成日都將咩男仔之家、女仔之家呢啲講係咁掛喺嘴邊嘅人，因為我係唔中意呢啲啊！即係我真係好憎，我就算咧係女仔都好啦，其實我都好憎一句説話，就係咩男兒流血不流淚。忍唔住生理性嘔心，係啊，我就會覺得其實唔需要咁樣做咯。我係另一個，我係男子漢大丈夫。係啊，呢啲咯，係咯，即係我會覺得其實你男性又好，女性又好，咁你喊係一個正常嘅情緒宣泄渠道啦，唔需要因為你係因為咩性別，所以你就逼自己唔可以喊，又或者你一定要成日喊。另一方面睇就係咁樣咯，咁我覺得唔關事啊，係將你成為一個人呢一件事咧，係俾性別凌駕咗啊。即係好似你成為一個人之前，你會係一個男性同女性之。係啊，即係我想講咧，由細細個我都係同你差唔多啦，又係嗰種比較不拘小節啦，應該係話大啦啦，大啦啦嘅一個人啦，即係可能坐又唔會合埋隻腳坐啦，跟住談吐舉止都係唔係太女性化啦。咁我自己都定義自己係非二元性別嘅。咁其實咧，我覺得有時好困擾嘅就係咧，又係即係可能啲人會講咩女仔之家啊，斯文啲啊，溫柔啲啊，冇咁粗魯啊，唔好咁粗聲細氣啊，試下溫柔啲講嘢啊。哇，其實我所有嘢都覺得好討厭咯。即係我係覺得所有嘅 even 我係一個乜嘢性別嘅人都好，你都唔應該去攞一個性別去嚟規範另一個人嘅行為，應該要係點樣去做咯。其實係冇一個標準嘅準則喺度噶。係啊，就唔應該係咁樣咯。所以我覺得去到有一刻，我發現原來其實我自己認同，我唔覺得我自己係女仔。我發現我自己係非二元性別，甚至乎係有時我會中意打扮得女性化啲，或者係中性啲。我會形容我而家嘅狀態係性別流動啦。其實我係更加舒服咯。即係我會覺得大家去揾一個最 fit 自己嘅 identity 係好過你去 fit in 呢個社會默認定出嚟嘅一啲標準係更加好咯。好似你講呢個 identity 嘅問題咧，咁我都有問過自己 identity 係咪完全係女性嘅。咁我最後得出嘅結論咧，就係我應該係有一個標籤叫 demi girl 啦，叫半女性啦。咁其實我自己覺得佢係比較 fit in 到我而家個狀況咯，就係我雖然知道自己係女性，亦都認同自己係女性，但係我唔認為我要 fit in 呢個社會對女性嘅一個期望同框架咯。咁好似咧，我以前曾經有同個男仔一齊嘅一次咁多啦，我覺得最唔舒服嘅位係佢會經常覺得一個女性應該要處於一個點樣嘅態度對佢啊，或者可能要點樣配合佢啊。咁其實呢啲位我係好唔舒服嘅，因為我都唔舒服啊。係啊，即係我覺得我就算係一個女性又好，咁就算我真係同一個異性有一個伴侶嘅關係都好啦，咁我唔覺得我係要因為咁樣而去改變自己嘅特質咯。因為我成為女性之前，我首先係我自己。
所以回歸翻個重點就係，其實我哋自己本身係一個點樣嘅人，比起呢個社會賦予嘅一啲標籤更加重要咯。係啊，可能到最後我哋所有人都唔需要性傾向標籤，唔需要性別標籤，我哋就只係一個人，然後我哋有唔同嘅傾向，亦都唔會有任何嘅假設，覺得你一定係異性戀，你一定係有性戀。呢個係可能我最終腦入邊嘅理想世界啦。唔係，我腦入面都有呢個咁樣嘅烏托邦。係啊，係啊，我覺得嗱，無可否認啦，喺目前呢個社會咧，label 係有 label 嘅好處。係啊，係啊。但係咧，我會覺得其實所有嘢都唔應該太過去 labelize 佢哋。因為其實咧，你去將佢哋所有嘢都擺標籤落去咧，你就會喪失咗嗰個人嘅獨特性。啱，就好似你淨係得一堆標籤，但係好似睇唔到你係點樣咯。因為尤其我哋好重視靈魂上嘅嘢，係啊，標籤只不過係認識你嘅一個渠道，而唔係你嘅所有。所以我覺得有時候如果大眾咧唔好太過喺自己嘅本位去講嘢啦，或者係去 consider 多啲其他人或者係性小眾嘅角度會係點樣思考啦，咁我覺得會好好多咯。即係當然啦，我唔係要所有人而家開始講嘅所有嘢都要好似討好晒全世界所有人咁樣去講嘢，但係實際上嚟講，其實性小眾喺我眼中已經開始慢慢擴大啦，已經唔再少噶啦。即係其實我覺得大家都應該要對唔同嘅靈魂啦有翻多啲嘅同理心，同埋要多啲 understanding 咯。或者好似而家就算係性小眾開始浮上水面都好啦，咁。例如可能一啲明星上嘅訪問啊，可能都會話你有冇女朋友啊，你有冇女仔追啊，即係對住男明星咁講。咁其實我都唔多唔少聽到有啲唔舒服嘅，因為我覺得點解你要假設一個人一定係中意異性咧？係，我都有唔舒服嘅感覺。係，可能我哋最終喺我嘅理想世界入邊係所有人都唔需要出軌，因為你冇任何嘅假設喺嗰個人身上。係啊，哇，真係好理想啦！但係我希望有生之年我會見到呢一個嘅改變咯。我都希望係咁，即係我都希望有朝一日出櫃呢樣嘢唔會再係一個壓力，而係一個釋放咯。又或者係佢只不過係我其中一個部分咯。係啦，明你講咩？我哋今日講咗好多關於性別嘅議題啦，或性小眾嘅議題啦。咁嚟緊如果大家都有興趣再探討多啲咧，都歡迎留言俾我哋，咁我哋就再睇下有啲咩可以大家一齊講，甚至可能邀請你做嘉賓一齊講啦。好啊，我哋另外咧之後仲會有可能會開一集咧係講依附模式嘅。係啦，即係關於愛情嘅嘢啦，因為我自己覺得愛情入邊依附係好重要嘅。係啊，我自己咧都係有 keep 住睇呢個議題噶啦，咁就例如係話咩焦慮型依戀啊，好多人成日都喺度鬧嘅嗰啲迴避型依戀啊，咁我哋之後我就係俾人鬧嗰啲啊。係啊，你成日俾人鬧啊！咁之後呢個議題都會探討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咁都可以繼續聽我哋嘅 podcast 啦，繼續 follow 我哋啦。係啦，希望我哋有資金繼續租錄音室啦。歡迎到你。係啦。好啦，咁今日講到呢度啦，拜拜。拜拜。